都有啲車友都喺車場有問下我嘅，喂，續車同皮帶車真係喂邊部好跑啲啊？佢哋成日都係咁問呢啲問題。咁你可唔可以解答下咧？其實大家好，秋文大師兄，大家好，我係排骨仔 Eric 啊。今日講兩部膠車嘅對決啦，介紹翻俾大家聽兩部車其實有咩分別啊？呢架就已經係上咗市一段時間㗎啦 ，XQ2S 啊，咁啊大家都應該都唔太陌生啦嚇，因為都係傳統嗰啲傳統佈局啦，皮帶車啦，係啦。呢架就係 AT1S， 咁啊都係膠車，咁啊佢個傳動係用軸嘅，咁啊係咯，呢個用皮帶，呢個就用軸嘅。其實咁講咧，都有啲車友都喺車場有問下我嘅，喂，續車同皮帶車真係喂邊部好跑啲啊？佢哋成日都係咁問呢啲問題。咁你可唔可以解答下咧？其實哦，好難答佢呢個好難答啊，係呢個真係好難答。嗱，即各有特色嘅，其實兩部車個傳動，即係一個皮帶一個軸啦。咁其實續車佢用軸傳動咧，動力流失咧就會少好多嘅，個車架順暢度咁係會高啲嘅。咁啊上年我哋都鬥過幾場啊，係啊幾場冰字啊，都係用control 電變摩打，係啊係啊，都幾好嘅，成績都幾好啊，係啊都幾好嘅，係啊 OK 嘅。咁最終你都冇答我喎，喂邊部好跑啲？哦，咁都係睇車頭嘅嘢，冇錯啦，其實我都覺得，同埋睇下你自己去點樣調即係啲 set up 嗰啲嘢。係啦，調架車咯，點樣啱你自己咯。係嗱，我自己咧又可以分享下啦。咁皮帶同軸即係行出嚟嗰特性究竟有咩唔同咧？即係架軸車我都玩咗一段時間啦。咁其實就個特性其實真係都幾唔同嘅。我自己覺得架軸車咧，嗰種加速嗰種感覺咧，係皮帶車咧，呢一刻都應該係俾唔到你。即係加速嗰種凌厲、直接、實在，有一撳嘅車，咁飛咗去；有一撳嘅車，咁飛咗去。皮帶車咧就俾唔到呢種感覺。但係咁，咦咁講係咪真係佢又無敵咧？我又覺得又唔係，因為我自己個人嚟睇咧，我又覺得個軸車咧喺個彎或者個一個動態。你又唔知整啲迷啲咩落去啦，膠可能會咁樣喐，因為我哋手指係啦，係啊，喺啲動態入邊咧，係皮帶車有啲優勢，即係會靈活啲、輕盈啲。軸車咧就會好似有啲關心定啲，即係個彎速冇咁有啲人咁形容係嘛，懶惰啲，係啦，會懶惰少少嘅。哦，即係一個就彎快啲啲，勤力啲。哦，一個就出彎又快啲。係啦，呢個就懶惰啲，不過呢個咧就諗住恃住自己就有加速咁咯。咁可唔可以話係善良？喂，點解有人？又唔係善良的車喎。佢好邪惡嘅喎，佢係咁叫你俾油嘅喎。係啦，咁就呢個就我自己嘅見解咯，我就唔知阿排骨仔有冇特即係另外一個睇法啊嚇。唔係都認同啊呢一個，佢個特性係好得意嘅，即係如果譬如喺我手上去玩呢一架車咧，即係我慣性都會早少少收油，但係就會早啲開油。咁呢類型見佢啲彎速高啲嘅，通常都會遲啲收油，但係就開油就一定係軸車會好啲啲。個人嘅感覺。好啦，如果講咗車架特性啦，係啦，咁我哋講下維修方面咧，就我哋講真話㗎啦，梗係會，我哋唔會講假話嘅。呢個真人 show 嚟㗎嘛。咁其實維修咧，其實就皮帶咁啊，大家都即係可能都見到嗰啲牙會即係可能會屁屁地啊，即係可能你唔使拆出嚟就會見到佢嘅損耗。咁不過軸車咧，牙與牙咁佢其實個損耗係會大過皮帶少少嘅。咁我大約可能會玩大約20零排電，咁我就通常都會拆出嚟檢查一下。玩車可能有時車與車碰撞，咁佢可能有機會啲齒會碰到，即係可能會花花地。咁譬如可能鬥車前，我都可能會特別要再檢查下啲牙啊，有冇損耗啊，即係各樣嗰啲。不過佢遮住咗，咁可能就要嘥啲功夫，就要揭開個波箱啊，頭尾油壓板啊，
咁嗰啲就要花少少時間去檢查下咯。如果喺維修保養咧，呢架車比較麻煩咧，就係話可能換頭皮帶咯。頭皮帶嗰陣時咧，就可能會拆得比較多嘢去換咯。咁你都知其實皮帶都係一個損耗品嚟嘅嚇。咁就如果呢格咧，我反而覺得係需要換大減嗰時就比較麻煩咯。大家都係變咗又係拆咁多嘢㗎啦嚇。咁即係真係好似有各有利弊咯，叫做各有利弊咯。咁啊，但係呢架車，但係如果你初接觸嗰時，你可能試齒比就會比較可能吃力啲咯，因為你可能要成日換隻唔同嘅大減落去，即係調到你啱嘅動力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你可以去車場問下啲車友啦，車友咁樣直接啲哦，你行咩大減啊，咁啊可以一步到位咯，就唔使自己逐步試咯。因為兩個好似特性來此比都唔同，咁所以好似襯托啲大減又好似有係啊，都有分別。即係重新又再適應下咁。或者我俾少少，或者我個人嘅tips 啦，或者咁講啦。即係譬如你玩開皮帶車嘅，我唔理你玩咩turn 數嘅摩打都好啦。你放喺個軸車嗰度咧，你基本上少10次做一個起手。即係我意思，譬如你用開110喺皮帶車度，咁你我而家玩架軸車喎，咁我試100，咁即係呢個係我少少嘅見解啦。咁你就可以因為始終個內齒比唔同，咁啊，譬如我唔知大家明唔明我講咩啊？其實應該係嘛？即係你110用開皮帶車嘅，我想用翻同一個動力放喺軸車度咧，咁你應該用100啊，甚至乎或者100或以下啦，係應該咁講啦，係100或以下，係咯，咁啊唔使成日裝拆咯。通常呢個問題都好多，即係玩 stock 嘅車友會多啲問啊。係啊，齒比都即係會係一個1.9，一個2.353，係啦，咁所以個內齒比都有啲唔同咯。係啊，同埋佢哋即係嗰個玩士多嘅車友，佢哋都有唔同嘅揸法，就可能有時又要用啲齒比去就一就咁樣樣。但係我補充翻少少啦，就算你用咗用翻我頭先建議嗰啲齒比咧，但係你喺個電變入邊嗰個設定咧，其實都應該有幾大嘅唔同嘅，有幾大個唔同嘅，因為呢架車嗰個流速咧本身係比較高。咁你同埋用埋咗個細啲嘅大減咧，咁你可能係你喺個制動啊，同埋嗰個叫做中位 brake 啦，或者叫拖剎咧，嗰度都可能要有少少要變化，或者叫做即係去再調教下啦嚇，可能需要加大少少。我經驗就話俾你聽，所有嘢都要加翻大少少啦。咁你就可能咁樣先至會做得翻似皮帶車嗰種感覺啦，即係收油嗰啲啊、汽油嗰啲感覺。跟車嗰啲其實嗰啲膠件係咪真係差唔多咧？係咪？係啊，油壓啊、C 咗尾盒嗰啲都係一樣嘅。我望到就除咗個轉向、波箱、油板，係咪可以咁講啊？好似其他4隻手腳都已經係可以共用啦，係啦，冇錯。 4隻手腳共用啦，咁其實都大家都熟悉㗎啦，係咯。咁如果你玩開架2S 嘅，再玩架ATIS 嘅，其實你 keep 嘅零件又唔需要特別太多咯，係咯。同埋我譬如好似玩呢架車，因為平時皮帶車個摩打係就算係埋齒啊，都係前後後咁樣樣。咁啊，軸車咧就仲有多樣嘢玩。咁啊，就係因為佢埋齒嘅時候咧，佢個摩打係左右。咁啊，有啲車友話：哇，會唔會即係個摩打太出啊、太入啊，即係會影響咗架車嗰個轉彎嗰個嗰個滾動啊？傾側嗰個係，即係會有少少唔同嘅。呢個都可以玩下嘅，即係車友都可以研究下。因為平時前後其實個分別就唔係話好十分大。個感覺，咁但係呢架車仲可以玩埋左右去再作微調咯，即係車架嘅平衡啊。哦，即係大細減嗰個配搭。係啊。大細減配搭。係啊。同一個最終嘅齒比，但係就可以用大細減去配搭。
係啦係啦。誒，我仲發覺喎，講開呢個摩打，我仲發覺外地咧，澳洲好似有個車手，佢係將個摩打呢度咧仲墊戒指啊！呢度墊戒指咧，整個摩打咧仲可以拱翻前啲嘅，即係等個重心又改變埋架車嘅重心。咁啊，大家可以試下咯，墊3-4mm啊，咁將個摩打拱前啲嚇，咁都有個可能有少少微妙嘅變化嘅對架車度。係啊，呢個都可以試下㗎，呢個係。我試過最盡可以佔到5mm嘅。5mm 其實仲可以多少少嘅，不過就好睇你條摩打心夠唔夠長，係咁樣。都可以玩下喎。係啊，你條摩打心長啲嘅，可能有機會仲可以向前再佔多啲咯。我問你有冇補充嘅喎？你走過嚟。講啊，你一定唔會發覺啊，大波巴㗎嘛。即係大家都係 option 嚟。哦，喂，強大好多喎，係冇吧？係喎，嗱呢個咧，車強大好多喎。咁啊個防傾光啦，呢個原裝出嚟雖然膠車咧，但係都已經跟翻啲潮流啲㗎啦，行咗啲低啲嘅係啦，低啲嘅防傾光，同埋已經行啤領咯。咁呢個就仲係比較傳統啲嘅傳統啲嘅防傾光嗰啲設計啦，高啲啊咁嗰啲咯。咁佢同貴車個啤令係一樣。即係又可以升級下喎，即係譬如有呢架車嘅車友，咁我哋再睇下，再喺車場度接收多啲車友嘅意見或者問題，我哋又再喺度同大家見個面咯。好啦，咁啊到此為止啦。好啊。OK，好，好，拜拜拜。